呂布如何對戰木蘭？咩話？你居然諗住搶先？真係睇唔出你人戇鳩鳩，膽都幾大。但出得嚟行係要講實力、講戰術嘅。如果靠個膽大就可以為所欲為嘅話，咁我出水強神天下無敵啦！嗱，我欣賞你用條命嚟清線嘅膽量，之但係講到膽量，你喺我出水強面前簡直係不值一提。係人都知我出水強全身上下都麻麻地，就係個膽大。嚟，大家睇我細節。我一時早到啊個大爺，我屌，快啲撇！嗱，仲追我放低你㗎？攞你命！3000，依家全網好多電視台啲新聞都喺度報道，話我出水強嘅實力究竟有幾高？其實講真嗰句啊，呢個問題我真係冇法子答到你。我淨係知道我出水強攞呂布可以打爆花木蘭，攞花木蘭又可以打爆呂布，就連職業賽協會 UFO 人事部已經打咗30幾個電話嚟邀請我啦，但都全部俾我拒絕晒。你知啦，我出水強不嬲都係一個好淡薄名利嘅人，正所謂1000幾百都猶如垃圾，1萬幾千都係過眼雲煙。嗱，經過前嗰兩波，相信大家都有目共睹。喂，你實在太陰險啦！居然玩偷襲，明刀明槍唔夠我練，就使埋啲揦詐手段。我對你好閪失望。雖然呢啲咁嘅揦詐手段我都有經常做，但我就關你叉事啊！你做我就認真睇你唔起。嗱，我咁講，或者你會覺得我可唔講道理，但你莫唔記得，我係嚟同你打遊戲嘅，唔係嚟同你講道理㗎，懵仔。想講道理，去居委會講啦，燒你個喇叭啦！再嚟，坦白講啊，佢手木蘭真係認真麻麻地啊，可能都仲未有我三分之一嘅實力。之但係我攞咗佢幾廿個人頭，點解佢啲級數都仲高我少少嘅？由此可見，呢條屋契應該都並唔係一般人。不過咁又點啊？我朝朝話你知，凌空個仔跳，仲走，我欣姐收你皮。喂，蝦你條粉腸，行去一族我都撩都唔得，你冇認過係嘛？屌！不過江湖險惡，咩都係等價交換嘅。你推鬼咗我嘅塔，係咪要留低你嘅人頭先啱？我直頭好嘢嚇！呢招鬼仔螺旋劈果然係名不虛傳，但唔知頂唔頂得住我呢招凌空鬼仔跳，好心法嚇。不過如果你認為避開我嘅大招就可以踩低我嘅話，咁就實在太天真啦！攞你命！3000！依家呢個社會做咩都係講究公平，你推咗我嘅塔，咁我冇理由唔做翻啲嘢㗎。喂，阿點偉，你要嚟做家娘係嘛？凌空鬼仔跳，我勸你諗清諗楚啊！咩話？你衝過嚟嚼我兩錘又諗住走，調戲我係嘛，僆仔？哎呀，少少輔助，你想做咩啊？你好嘢，我走。你哋實在太天真啦，諗住追得上我，定啲嚟嚇！我撲你嘅臭街啊！我啲隊友喺晒邊啊？接力，喂！我屌，簡直係豈有此理嚇！橫掂都係死，咁就諗住一齊啦！我一